喺日常輔導工作咧，成日都聽到我哋啲客人問我哋，聽埋好多嘢啦，明㗎喎，但拎到返屋企用咧又用唔到，唔通真係叫知易行難？究竟知道同做到，點解有一段咁大嘅距離？今日咧我就想分享3個好重要嘅信息，可能幫你明白，唔係你蠢，亦都唔係你懶，唔好責怪自己。其實點解知道同做到有個距離咧？我直接講一句，其實好多時我哋以為知道嘅嘢咧，只不過係我哋聽到啲嘢。嗱，聽到咧真係一個意思，即係話有啲信息入過你嘅耳。咁啊，中國人都有一句左耳入就右耳出。其實聽到唔等於收到，更加唔好講話你真係知道。其實知道咧就係要你個腦真係有諗過嗰樣嘢，我哋叫運算過一次，然後到最後咧，你亦都相信呢個知識有用，願意去實行。所以如果你明白到呢個道理咧，唔好因為你聽咗啲嘢就以為你掌握到啲嘢。咁呢度咧又俾我哋個腦袋咧製造咗3個好嚴重嘅陷阱。咁我想一一解釋俾你聽。第一樣嘢，其實有好多時，因為我哋而家咧喺一個知識好豐富嘅年代啊，只要你打開你個手機咧，就不斷有片睇。咁當啲知識或者啲資訊咧，不停咁反覆喺你個腦袋出現，因為你有聽過啊嘛，咁你咪覺得自己好似好熟悉咯，聽過咯，甚至而家我哋嘅習慣係點啊？即刻掃過咗佢，因為以為自己聽過。但個危險咧，呢個反覆性咁去聽一樣嘢，令到我哋好似好熟悉一樣嘢，就以為我哋處理到一樣嘢咧，呢個係一個好大嘅謬誤。有個形容叫做咩咧？認知流暢性嘅陷阱，即係話我哋不停咁聽，不停咁 loop， 因為聽得多就以為自己 get 到。嗱，呢個咧就係第一個陷阱。第二個咧就仲精彩啦，因為原來人嘅學嘢咧係要靠我哋嘅腦袋一定嘅程度裏邊，我哋叫做啲腦神經嘅接連嘅。咁即係話咧，如果有一啲資訊咧，你以前接觸過，你用過呢個方法去做，你覺得行得通咧，你就會不斷用呢個方法噶咯。所以就算你聽到一個新嘅方法，你好想去試咧，你個腦袋都忍唔住咧，叫你用翻舊嘅方法。簡單啲嚟講，好似揸車咁，如果你日日都係行嗰條路去你嘅公司，咁今日有人同你講，喂，有第二條路啊，可以試下咧。你知唔知道你係幾難去轉呢條新路噶？就算你轉咗呢條新路之後咧，可能隔得2日之後咧，你又行翻條舊路。咁又唔係因為你蠢，又有個形容詞，我哋叫腦神經嘅慣性。人咧個腦啊係好中意有一個習慣嘅，習慣就變成自然啦。所以如果聽咗啲嘢，以為自己改到咧，其實係唔自然噶，因為係新嘢嚟嘅。呢個就係第2個陷阱。第3個陷阱仲精彩嗱，因為我哋而家成日都睇電視劇啦，煲啲 shorts 啊短片啦，咁即係話我哋好多視頻睇過喎。咁啲視頻咧通常都會製造咗一啲場合咧就好成功嘅，甚至你可能去睇一啲真人 show 啊，可能係心理嘅一啲演講，到時請個人出嚟做示範喎，哇！最後嗰個人咧又喊晒，攬住佢嘅親人，哇！講到心事。你見咗一啲成功嘅示範咧，原來人腦好得意嘅，就會產生咗一個叫成功嘅滿足感啊！因為見到人哋咁父女講和啦，夫婦又修和啦，好成功咧，你呢個成功嘅滿足感咧，就好似覺得自己都做到啊！嗱，呢一樣嘢咧就叫咩咧？就叫做以為睇咗就有一個錯覺自己做到。總括嚟講咧，呢3樣嘢咧，我哋都形容叫做我哋個腦袋點樣呃緊我哋。所以如果我哋真真正正喺輔導工作做完咗之後，想要改變，其實你真係要落好多力，真係要改變你日常嘅習慣，亦都可能繼續需要你嘅輔導嘅支持，令到你有一個新嘅行為嘅改變。不過千祈唔好喺呢個時候氣餒，因為改變從來都唔容易。你願意行出一步接受輔導咧，已經係好叻㗎喇。希望你以後能夠做到你想要嘅改變。